喂，hello，又係我啊，黃昏髮型屋啊，客觀評論啊。咁啊，今日又係講下張雨晨啦。我上次就冇報流料啦，即係證實咗佢跨年有個演唱會啦。咁嚟緊咧，密鑼緊鼓啦，應該。咁琴日啲 fans 咧就幫佢應援啦，係呢個，因為佢10月25號咧就係一個佢嘅40歲生日啊。咁啊，喺個巴士度搞個慶祝廣告，Happy Birthday！40，喂，人生40，男人41枝花喎，呢鑊真係佢中晒喎嚇。自從中年好聲音3咧，佢就真係得到一個名成利就嘅機會啦，係啦，而家佢逐步逐步攀向高峰啦。咁機會永遠都係俾一啲準備好同埋已經有才華嘅人嘅，唔會無端端爆出嚟。咁佢啊等到呢個機會啦，啱啱就喺佢人生嘅40歲咧，就行正呢個運啦。男人40啊，咁嚟緊佢有個 fan 級嘅，即係25號正日咧就話會同佢哋慶祝生日，搞個 fan 級聚會。咁啲 fans 應該準備好晒啲慶祝嘢啊，冧 fans 冧雨神啦嚇。咁另外嚟緊其實都時間唔係好長啦，兩個零月咧就要做呢個冇兩個零月喎係嘛？兩個零月咧就做呢個倒數嘅演唱會。咁訪問咧佢就講咧係會延續翻上一次嘅演唱會嗰個主題嘅外星人嘅主題嘅外星嘅主題。咁同埋佢話希望咧應該會出啲新歌先，喺呢個演唱會之前再出新歌。咁呢個好重要啦，你不斷有新歌，咁樣先至 keep 到個熱度啊嚇。雖然而家佢嘅 fans 嘅人數已經係越嚟越多，夠照夠做噶啦梗係要多啲新歌，再吸納多啲 fans 咯，再向上爬啦，係咪？恭喜阿雨神啦，係啦，嚟緊一個跨年演唱會，咁快再搞一個演唱會，佢都算係勁抽噶啦嚇。中年有聲音3裏邊，佢都突圍而出噶啦。嚟緊呢，生日聚會、演唱會係啦，即係呢個零兩個月裏邊呢，佢就係佢嘅主要嘅目標啦。應該開一場嘅係咪呢？收唔到風。佢冇講啊，應該可能開一場啦，就喺跨年嗰度做一個演唱會聚會啦，倒數啦。喺亞博嘅應該係啦。演唱會場會有啲演唱會前有啲新歌出，增加聲勢啦。同埋呢，因為佢中年好聲音4都嚟噶啦嘛，係嘛？佢要繼續保持聲勢㗎。而家都 OK。生日做咗勢出嚟先，跟住演唱會，暫時呢2個月呢，都係行呢2條目標噶啦，出埋1、2首新歌呢，咁就更加好啦，更加有力保持聲勢啦。希望佢演唱會成功啦，先祝佢生日快樂啦。男人40，真係佢真係行正運嘅一枝花。演唱會成功。跨年演唱會成功，咁嚟緊如果再有咩消息或者收到風，咁咪先就同大家講下啦。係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啦。恭喜雨神生日快樂，演唱會成功。各位 fans 支持啊，點讚、訂閱、分享，多謝多謝多謝。